喺舊城想要有一套帶露台花園嘅房，嗱，快啲望過嚟啦！呢一套嘅話呢，係真係好靚嘅一個露台私家花園啦，帶300幾方呢個露台私家花園真係方方正正，而且嘅話呢，屋主呢喺邊嘅位置呢，全部都將佢種咗果樹啦，呢一棵龍眼樹長得都好靚仔。嗱，旁邊呢度係無花果，其實嘅話呢，成個露台基本上一圈都種晒啲水果。嗱，呢度呢係枇杷樹，係今年種過嚟嘅。呢度呢仲有棵荔枝樹，嗱，呢度安排咗一棵葡萄，到時喺呢度搭翻一個棚，然後等啲葡萄連翻過嚟，年年都有葡萄食。嗱，旁邊嘅話呢，一樣都係種咗好多啲水果果樹嘅。嗱，中間嘅位置呢，就整咗硬化，鋪咗地磚，基本上嘅話呢，呢間屋拎包就可以入住。喺成個舊城嘅話呢，最少就好似有咁樣嘅露台花園嘅房放出嚟賣，又好似呢一種露台花園又唔靠馬路邊嘅，真係好靚仔。嗱，前邊呢度呢，整咗個魚池，係望住小區花園嗰邊嘅景觀嘅。住喺呢度非常之安靜，好舒適嘅生活環境。嗱，行入嚟嘅話呢，前邊呢一嚿都係自己嘅，呢邊呢入去嘅話就客廳嘅位置。咁花園露台花園呢，旁邊呢度仲有嘅。嗱，喺露台花園嘅話呢，屋主全部都將佢裝晒啲高空拋物嘅攝像頭，通通都已經安排好晒㗎啦。前邊嘅話呢，呢一嚿位置呢都係自己搭嘅。嗱，呢度嘅話呢，搭翻個棚喺度晾衫，其實都幾好。咁入到嚟嘅話呢，呢嚿位置呢，整咗個洗衣房。嗱，呢邊嘅洗衣喺呢度洗衣服都幾好用。呢個露台嘅位置呢，你中意點樣去佈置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入到嚟嘅話呢，前邊嗱，廚房呢度呢個位置整咗個推拉門嘅，到時隔斷個油煙就 OK 㗎啦。咁行入嚟嘅話呢，呢間屋就係116方嘅大3房，南向嘅，前邊就係露台花園嘅位置。嗱，呢度直接行出去呢，就係自己屋企私家露台花園嘅位置，好舒服嘅環境。嗱，入到嚟嘅話呢，再睇下房間。呢間屋嘅話呢，嗱，裝修其實都好新淨嘅，保養得都 OK 嘅，基本上拎包入住完全都冇問題。嗱，旁邊呢一間房嘅話呢，就係小朋友嘅房間。嗱，對面嘅話呢，係一個公衞。咁入到嚟嘅話呢，呢度第3間，我哋2間房。因為嘅話呢，依家屋主住緊，所以雜物相對比較多。嗱，主人房嘅話呢，整體空間都 OK 嘅，好大。對面嘅話呢，就係獨立嘅衛生間。南向3房116方嘅南向3房，嗱，再帶一個300幾方私家露台花園嘅房，好似呢一間咁方正嘅露台花園，真係好靚仔。好似呢一套房係舊城想要有露台嘅。